呢一間係通宵嘅一蘭喺歌舞伎町，咁啊幫襯下啦，跟住等阿皮夫人找數食葱咯。即係一路以嚟啲評價咧，啲 friend 都話：唉，你去日本食一蘭，傻佬先會食一蘭嘅。咁我就真係嚟試下伏，睇下係咪真係唔好食啦。皮夫人緊唔緊張啊？好緊。等特登加咗180 yen。呢度要有葱已經呢度已經有葱啦，呢度已經有葱啦，跟住再加180 yen。觀眾重貨俾你，就係要你食葱啊，健康啲啊！師傅已經攞咗入去，我食先啊！皮夫人嗰碗未嚟啊，我食我自己嗰碗先。有幾多葱㗎？普通都好多葱㗎啦，跟住皮夫人仲要係加倍啊！你 OK 喎個湯，喂得喎，唔係傳聞中咁難食啫，傳聞中係話難食嘅，直頭係個湯好味啊！喂個麵都唔錯啊，軟硬度夠啊，我係聽咗硬嘅。嗱個叉燒真係爭嗰啲，但係個湯同個麵係 OK。叉燒太薄，同埋好鹹。又或者鹹媽個先。哇！隻蛋如果日本蛋嚟計，真係爭啲，太細隻咯。到皮膚人啦，等，哇！好彩係零上嘅都個 set sauce 㗎。咩好彩啊！我兜嘢就倒晒落去，話你聽。我嚟啦，等。冇全部啦嚇，留因為阿 Music 想食啊，留翻少少俾 Music 啦。去，啊！好嗱，呢啲留翻俾 Music，你唔好喐住。呢 Music 呢啲俾你，我哋俾大家睇下佢碗麵先。其實已經唔係傳說中嗰啲多葱麵㗎啦。OK。而家講緊唔係多葱少葱啊，我話有葱都不能啊嘛。主要唔係點解啲觀眾會課金俾你食啊？最基本首先第一做一樣嘢，一啖不起有葱嘅湯，飲咗一啖先。嗱，呢度全部都係葱嚟啊！好寫咗。拍咗呢啖先，最基本。我而家喺後面訓導主任啊，監督住啊。呢啲一絲不苟啊！喂，我落去添。我唔理你，拍晒佢成碗錄影住。啲麵 keep 住都有葱啊！點交代啊，大佬？如果唔係，嚇？我完全唔知呢碗麵好唔好食，係難食。冇人叫你評論好食定唔好食啊！而家你個任務係要食晒佢啊！浸極碗啲麵都有葱，浸唔去嗰個感覺係有幾難頂啊！一鏡到底啊，冇得剪嘅，剪走咗人哋又話做馬啦。我驚咧，我飲晒啲湯，你得翻啲葱咧，跟住要個3 part 啊！你冇辦法啦，大家係為你好嘅嘢，你太多嘢唔肯食啦。喂，不過有葱嘅湯飲啖落去啦。我飲咗2啖啦。俾個鏡頭望下個葱。我就係話頭先，我驚我飲晒啲湯之後，跟住要3 part 葱啊！太少啦，應該係成個綠色麵嚟咁樣啦。有冇紙巾啊？嗱，咁樣啊嘛，嚟，咁樣啊嘛，咁樣先係食葱噶嘛。等你食，陣間你食唔晒，你成碗都係綠色葱，你要成碗湯飲晒噶。哇，而家阿 Music 咧食葱咧就好享受嘅，皮膚人咧個樣咧幾慘。咁係成碗麵都係葱味啊！布滿住葱味啊！
佢又比較好彩，佢啲葱唔係好葱嚟嘅。你俾我試一啖啊！我幫佢分擔一啖啦，嚟。哇，唔係喎，真係幾勁喎！如果咁樣食都幾勁喎啲味。冇嘢，所以叫你食下啲平時唔肯食嘅嘢。健康嘅嘢可以食嘅。好多健康嘅嘢可以食咧，你就自己會食嘅。呢啲健康嘢咧，你就唔肯食，所以觀眾咧就課金俾你食。恭喜你啊，皮膚人！仲有一條蕉等緊你。但係我覺得佢食葱冇咁受苦喎個樣。佢咧食蕉咧個樣。係咪咧？即係佢嗰個葱就係唔係話太生嗰個味咯，即係都。佢冇咁受苦啊個樣，即係佢食蕉咧好受苦噶，好慘噶佢。可能咧蕉咧就係因為你就咁面對住條蕉啊嘛。而家佢啲葱咧落咗個湯咧，落咗嗰啲麵度咧，咁可能就會即係削弱咗。下次就咁拍葱啊！下次出年大家加油，就咁拍。或者燒烤葱，燒烤葱好食喎，我中意食喎。差唔多啦，仲有2、3啖啫，麵就嗱，你起碼食完啲麵咧，你拍多2羹湯啦，全綠色嘅湯，咁就完啦個任務。仲有少少，仲有啲咁多麵，佢咧。夾起嚿麵嗰時揚啊，睇唔睇到？揚走啲葱啊！咁手水係咁噶嘛？揚走啲葱啊！嗱唔得啊，再係嗱咁奸茅咧，要你再食過噶。佢一夾跟住揚走啲真係。平時食杯麵都係咁噶嘛。而家就係唔可以好似平時咁食啊嘛。係咯。好啦，食晒啦。啊！好啦，跟住等我嚟，訓導主任出場。訓導主任出場啦，嗱麵佢就食晒啦，麵佢食晒啦，跟住咧就要飲湯，起碼飲2羹以上。我盡力啊，各位觀眾，放心啊，我童叟無欺嘅。好啦，夠多啊呢個，係。飲2羹啦！喂，你又倒翻落去，搞錯啊！第1羹，好，第2羹。夾走條麵佢，夾走條麵佢。好，係啊，嗱，唔好倒翻落去啊！你大家望下先。啊！飲埋你羹先，完，好，掌聲 ，OK， 完成任務。冇有咩説話講啊，皮膚人？一蘭拉麵唔好食。你呼籲下，下次啊，下次叫各位觀眾出年點樣？要食一蘭拉麵記得走青。下次點樣啊？下次冇麵咧，就係淨係葱嘅。我就好似你個碗咁樣，係咪？係咪？即係下次唔準撈嘢啊！皮膚人，唔係阿 Music 話唔準撈嘢啊，要齋葱喎。你死啊！皮膚人，你睇下你個女點對你，真係罰佢呢個行程都冇可樂飲啦。好啦，好啦，燒佢飲。好啦，任務完成啦。OK，拜拜。一蘭就食完啦，咁就老實。如個湯同埋個麵係 OK 嘅，但係啲叉燒啊、蛋啊嗰啲就真係麻麻地啦。老實，如果建唔建議咧，唔使排隊，深夜冇問題嘅，唔使排隊係可以一試嘅。如果要排隊就唔好搞啦。堅嘅，全民係堅嘅。如果即係大把選擇嘅，食下其他好過食一蘭。